華妹，睇下我買咗啲咩俾你？貓玩具啊！睇下，睇下你最中意噶。喂，華妹去邊啊你？我都係中意玩汽水罐多啲。睇你仲走去邊？我捉，我捉，我再捉。我又捉。你自己出去玩啦。又趕我出嚟。都唔知去邊度玩好。咦？佢好 Q 啊！哇，去咗邊啊？哎呀！喵！佢唔通係喵緊我？喵！哇，佢好靚啊，笑得咁甜嘅。喵喵！唔得啦，我暈啦！想嚟陪我玩啊！我真係好想見到佢真貓嘅一面，等我去搵佢先。呢度係咩地方嚟㗎？咁黑嘅？哇！你哋係邊個啊？好生面口喎，你朋友啊？乜唔係你朋友咩？喂，佢個樣好似好唔妥咁喎，妥你喎，睇清楚啲。你哋唔可以話我好黑啊！揸住人啊喂，走開啊！你真係嚟搵我啊，貓女？真係好開心啊！不如我帶你出去玩啊！你識單眼，我都識喎。嚟啊，行啦！咦，你咁主動嘅，我怕醜喎。行啦，唔好走啊！呢隻貓毛色幾好，都唔及我。呢隻造型都唔錯，但係我靚仔啲。呢個貓頭，誒，點解得個頭喺地下嘅 ？Hey, I'm a cat。哦，原來係人扮貓，啱啱喺走廊嘅，原來係佢哋。佢哋做咩啊？做話劇啊？扮 cast 啊？左邊右邊，你食唔食啊？我分啲俾你食啊！你真係好 gentleman 啊！你又知我中意食 cake 嘅？嚟啦，3、2、1，跳！激走咗嘅，真係奇怪啦，嗬！喂，再嚟，1、2、3，走！再攞，又真走咗。我幫你啊，我幫你撳住佢啊，你慢慢食啊。
你真係好啦。我棘攞嚟攞去都攞唔到。我覺得大家貓都唔要貓。做咩？發生咩事啊？好震啊！點解唔震嘅？快啲走啊！我哋要離開呢度啦！走啊！快啲啦！走啊！驚啊！哇！好彩走得啦啫。咦？貓女咧？哇！點解會咁㗎？貓女，你去咗邊啊？貓女，點解會咁㗎？貓女。I'm a cat。我喺度啊！貓女，哎呀，太好啦，你冇事，擔心死我你喺度，跟我走啦。唔好再掛住我。貓女，掛住貓女，唔好走啊！講起話香港嘅舊區，銅鑼灣都算係數一數二啦。再加埋呢啲叮叮電車，直頭係時光倒流30年啊！只不過呢，樓就係舊，但係喺裏面嘅鋪頭呢，就未必會 out 啦，甚至乎係好 in 嘅添。好似呢間以貓貓做主題嘅 cafe， 每日下晝都有好多嘅後生仔，特別係愛貓嘅妹妹仔嚟幫襯㗎噃。開呢間貓 cafe 嘅 Cynthia， 自己當然係愛貓之人啦，佢仲整埋好多款嘅貓貓小食，好 Q 啊！我手上嘅貓曲奇就係其中一個非常之受歡迎嘅 item。咁另外我哋仲有好多唔同嘅貓樣嘅嘢食啦，有貓嘅多士啦、貓嘅甜品啦、燉蛋啊咁樣咯。啲客人咧一見到有貓樣嘅嘢食咧就好開心，真係坐低見到餐牌就開始笑，咁笑到嗌。咁所以我哋就越發展就越多啦。因為容易打理一啲嘅，比例上佢哋唔需要好似狗咁成日要放出去散步啦，佢哋可以喺一個細啲嘅空間嗰度，咁所以就適合香港呢啲咁細嘅居住環境。咪以為淨係靚女先會上嚟呢間貓 cafe 喎，好似呢位陳 Sir 咁樣，亦都會久唔久上嚟為佢嘅折紙藝術揾下啲新嘅靈感嘅。即係其實折紙會使到你即係思考會靈活啲啦，眼腦手並用啦咁樣。而家我哋接緊係一隻貓嚟嘅嚇，咁樣我慢慢將佢即係做好成翻個型啦嚇。而家差唔多接起啦，接到個尾嗰度。舊樓有新潮 cafe， 又有傳統玩意，真係有文化。咦，陳 Sir 呢個作品都有啲似我噃。聽講佢除咗識摺紙，仲識好多其他手工藝㗎。好似呢個啦，一個鎖匙扣啦嚇，好得意。咁係一個貓爪嚟，咁佢用一個捲紙嘅方法嚟做嘅，不套啦嚇。咁我上面做咗隻黑貓喺度，用一個紙雕嘅方法嚟做嘅。咁仲有一個
用捲紙方法做嘅貓嘅愛心盒喺度。所以話我哋香港地其實真係有好多嘢玩嘅，淨係我同呢班 fans 就咁就 hea 咗成個晏晝啦。